Hello 大家，Hello 大家好啊！咁就一齊嚟睇下呢一條DSE M2 嘅 Theta 題目啦。咁啊嗱，呢一條咧，我驟眼睇落去啦，佢話難唔難？因為佢最後呢一個都係啲比較 standard 嘅問法，但係佢嘅思路咧就都有啲嘢可以即係學下啦咁樣。咁所以我就想即係分享俾大家呢一條題目啦。好，咁就嗱，首先讀一讀題先。呢一個1:1mark 咗先，呢一個1:2，CN 比 NA 1:2，然之後呢一個係1:M，呢個1:N 冇問題啦。咁然後佢ON express ON in terms of N 同埋 B， 咁最重要就係睇 N 同埋呢一個同埋呢一嚿啦。咁然後嗱，我哋見到 OB 咧係佔咗 N 咁多份，咁然之後 ON 咧係佔咗一份，咁而且佢哋係倒轉咗個方向嘅，咁所以我哋好快就可以揾到 A part 嘅 answer 啦。咁然之後嗱 A2 呢一個就真係比較鳩棘啊，因為佢呢度要 express in terms of M、A 同埋 B 啊。咁啊講真，我嘅 Theta 冇講得特別好，唔係學得特別好啦。咁所以我都係用啲比較慢少少嘅方法，同埋我即係唔係特別聰明咁樣，冇啲忽發奇想嘅諗法啦。好，咁嗱，我嘅諗法就係首先佢有個 M 喺度，所以我一定 focus 咗喺呢條線上面㗎啦。咁然後咧，如果要 focus 咗喺呢條線上高咧，有兩種方法，我自己諗到嘅就係唔知點解錯呢一個出嚟啦，再乘個 M， 跟住之後唔知點解可以兜翻過去啦。第二個其實就係三叉戟，三叉戟就係亦都係比較公廁比較常用嘅一個方法，就係三叉戟錯個 M 出嚟。咁咧，我呢一度我都係諗到用三叉戟最好噶啦，因為嗱佢上高有寫啦 ，OA 係叫 Theta A 嘛。咁所以我哋呢一個咧係負 Theta A 嚟嘅，咁然後呢一個 AM 啦，AM 就會係1/2個 AB 個 AB 啦，咁所以佢會係1/2個 B 減 A。咁我哋 AM 好輕易咁樣得到咗啦 ，AO 都好輕易咁樣得到咗啦。咁所以咧嗱，我哋 AC 咧係可以 express in terms of 呢一個 M 啦，同埋 A 同埋 B 嘅。咁所以我哋嘅 AN 咧，佢俾晒比例我都可以 express in terms of MAB 啦。咁所以嗱，我哋再睇啦 ，focus 咗喺呢個三角形裏邊啦。呢一個咧，我哋呢一個叫負 Theta A 嘛。咁然之後呢一個咧係 MAB 都有噶嘛。咁所以我哋 ON 都自然啊可以 express in terms of MA 同埋 B 啦。咁呢一個就係我成個思路嘅 flow 啦。好，咁就嗱廢話唔多講啦，直接做啦。首先 要寫咗 AM 先 ，AM 係會等於1/2個 B 減 A 啦，頭先講咗啦。咁然後呢一個嗱我其實唔係想知 AC 係咩啊，我係想知 AN 係咩啊嘛，因為咁樣先至可以拉落去 ON 嗰度。咁所以我要寫多個 AN 係等於2/3個 AC。咁嗱，但係我哋頭先如果要做三叉戟係要用 AC 做 subject，咁所以就3/2個 AN 會等於 AC 啦。咁之後我就唔會再用 AC 噶啦。sorry。咁然之後嗱，我哋直接做三叉戟噶啦。負 A 會等於呢一個1/M 加1個 AM， 即係1/2個 B 加 C， B 減 A， 再加個 M 乘以3/2個 AN 啦。咁但係嗱個 AN 唔使驚住，因為我哋個 AN 係要 express in terms of 呢堆垃圾嘅。咁然之後嗱，我哋調一調項先啦。負 M 減1嗰個 A， 然之後嗱呢一嚿冇咗噶啦。咁然之後再減個1/2個 B 啦，再加1/2個 A， 就會等於3M/2個 AN。有啲驚陣先，我有冇做錯？好似冇。OK， 冇問題。
好，咁所以 a_n 咧係會等於A 做 A 抽咗出嚟先啦，咁然之後會係負 m 再減1/2，再加個再減 b/2。好，咁然之後咧，下一步3m/2上呢一個係有，咁然之後我哋將個3m/2掉埋過去啦，咁就會變咗做A 啦，咁然之後負2m 再喂等先2/3，然之後再減個一樣，即係1/3m啦。咁然之後再減個睇下先，呢個掉過去啦，就會係b/3m，應該冇錯啦。好，咁然之後 on 就會係等於an 再加 oa 啦，因為其實佢係 an 再減 ao，咁所以會等於 an 加 oa，咁所以我哋淨係喐 a 就 OK 啦，會等於1/3再減1/3m，再減 b/3m， 係啦，咁呢一個就係 on 嘅用 a、b 同埋 m 嘅表達啦。咁就係啦，咁就到 A3啦。嗱 A3反而係送分，因為我哋已經證明咗咧，佢呢一嚿其實係冇 A 噶嘛。咁但係呢度有 A，咁所以咧呢一嚿一定係0噶啦。咁所以 m 等於1啦。DSE 要寫步驟，我都會寫步驟啊。我1個月之後我都一定會寫步驟。咁所以我哋知道負1/3係會等於負1/n。咁所以 n 係會等於3啦，冇問題啦。咁然之後到 B1，佢唔係就嚟做完啦。OK， 好，咁就到 B 啦。嗱，佢話首先佢話 OA 係等於 OB 先 ，OA 等於 OB。咁然之後 BN 係 perpendicular to AC 啦。咁然之後 let AOB 係 theta。find the value of theta， 咁就冇噶啦。咁嗱，呢一度啦，我比較蠢嘅方法就係、我都諗咗差唔多2分鐘、3分鐘，我諗咗好耐。咁然之後我最後諗到嘅方法咧，係有啲戇鳩嘅，就係用呢一個派 fact， 因為我淨係見到佢呢度俾咗個直角我咧。咁然之後嗱，其實我呢度 express in terms of AB 啦，呢個 AB 啦，呢個都一定係 AB 嚟㗎。呢一個好容易攞到啫嘛，呢個一樣。咁即係1/2個 A 加 B 咯。咁然之後呢度再負一負，再除呢嚿嘢。咁所以其實全部都可以 express in terms of A 同埋 B。咁然之後多晒佢，跟住之後個 cosine theta 呢一個 unknown，咁一定解得到啊！我嗰陣時有個思路係咁樣嘅。咁我而家個思路都係咁樣嘅，因為都係嗰句，我手頭上冇答案。咁所以嗱，如果你哋觀眾可能有啲方法可能好得意嘅，都即係分享出嚟教下我，因為我 theta 真係唔係好好，真係靠硬算嚟做嘅啫。好嗱，咁我示範一下我嘅方法先。首先 m 會係1啦 ，n 會係3。咁然後嗱 ，OM 咧我哋好容易就得到係1/2個 A 加 B。咁所以 OC 係咪 C 啊？OC 就會係負1/2個 A 加 B 啦。題目俾咗嘅。咁然之後咧 ，ON 會係負 B/3啦。咁之後NC 就會係嗱，我哋頭先計咗呢一個嘅 AN 㗎嘛。咁然之後其實 NC 呢一個係 AN 嘅一半啫嘛。咁所以我哋將頭先嘅答案除一半就 OK 啦。哇！屌你個窿！嗱，佢呢一嚿係1，咁所以最後會係負 A 啦。咁所以 NC 會係負 A/2， 會係負 A/2啦。咁然之後第二個就會係，咪等陣先，我哋要揾咩啊？AN，OK。
咁就會負 b over 6，係啦。咁啊，同我預料中係一模一樣嘅。咁啊 note that O_n 二次加 N_c 二次會等於 O_c 二次。呢一個排 fact 啦。咁所以負一 over 9個 b， 我用唔係喎，我哋要 and a 係等於 b， 因為頭先題目俾咗 O_a 等於 O_b 啊嘛，咁所以我哋可以用呢一個條件啊。咁就1 over 9個 a 啦，再加 NC 係呢兩個 dot 埋佢。咁呢兩個 dot 埋佢咧，其實係可以搣咗個負，因為我睇個負好唔順眼，咁所以會變 a 二次 over 4啦，再加 a 二次 over 36啦，因為佢呢度有個6啊嘛。咁然之後再加個 a 二次 cosine theta 嗰個嘅 over 6。因為呢一嚿嘢點樣嚟嘅咧？咁其實呢一嚿嘢咧，呢一個二次啊嘛。咁然之後嗱 a 二次加 b over 6，然之後再 a over 2加 b over 6啊嘛。咁呢一嚿嘢兩嚿乘埋咧，其實係會等於 a dot b over 12啦。咁然之後呢一嚿係一樣，咁所以會2嘅。咁所以會係 a dot b over 6。咁其實咧係會等於 a 同埋 b 嘅 scalar 乘埋啦，再乘個 cosine theta over 6。咁呢兩嚿係一樣噶嘛，咁所以最後會得到一嚿咁樣嘅嘢。咁然後 O_c 咧 ，O_c 係咩咧 ？O_c 會係1 over 4個a 啦，等陣先，屌加住絕對值a 啦，再加 a 啦，再加2個 a cosine theta。咁我哋其實我哋呢一度基本上嗰啲 a 係可以全部約晒㗎啦。咁就1 over 9再加1 over 4加1 over 3落去幾多？51 over 18再加 cosine theta over 6會係等於1 over 42加2 cosine theta。咁然之後嗱，呢個即係等於1加 cosine theta over 2啊。咁呢個咧其實係會等於cosine square 唔係講笑 ，OK 1加 cosine theta over 2，佢咁啱生得似呢一個兩倍角公式啫，但係呢個唔使用住嘅 cosine。咁然之後嗱，呢一個加1 over 9會係7 over 18啦，7 over 18會係等於呢一嚿垃圾執埋過去先，減個1 over 2，負1 over 9，負1 over 9會係等於 cosine theta over 2再減 cosine theta over 6，即係1 over 2減1 over 6，即係會 cosine theta over 3啦。咁所以 cosine theta 會係等於負1 over 3啦，好靚啦。咁 theta 會係幾多？10，等陣先，係啦 ，nearest 0.1個 degree， 咁所以會係109.5度啦，差唔多。係啦，咁就做完晒成條題目㗎啦。好，咁就希望呢一條片幫到你啦，下次再見。